大家好，欢迎收睇午间总结，我系 Vicky 尹敏。而家先同大家睇睇内地同埋本港股市中午收市嘅情况。咁内地股市中午收市个别发展，上证综合指数升19点，报3586点；深证成分指数跌45点，报14268点；沪深300跌13点，报4855点；创业板指数跌38点，报3148点。恒指方面咧，今日中午收报26047点，升19点；国企指数升51点，报9322点；大市成交有1027亿。咁今个环节咧，有 Samuel 做嘉宾。Hello Samuel 你好 ，Hello Vicky。咁啊，見到隔晚咧，美股納指咧又創新高啊，咁啊，中概股咧就做好啊。今朝早啦，港股咧咁啊，其實見到連彈三日之後咧，咁啊再彈多300几点啊，咁啊，但係咧之後嗰個升幅咧都收窄咗唔少啊。中午收市前都係升19点啫。當中咧包括見到美團啊，咁啊騰訊啦，今朝早咧嗰個升幅都好勁啊，咁但係個升幅咧收窄咗唔少啊。係咪始終連續升咗三日咧，即係大家都唔可以咁進取啦？咁呢一段時間咧，你見到升嘅股份尤其是講緊你話一啲比較你話可能個升幅比較大啲嘅板塊啦，即係講緊你話一啲科網股啊，或者講緊你話一啲互聯網平台類型嘅股份啦。近期呢一個反彈啦，都唔係真係叫做有啲乜嘢特別嘅政策支持啦，或者都唔係真係叫做有一啲好強嘅業績去支持佢哋今次呢一輪反彈浪啊。咁你見到普遍一啲弱勢啲嘅股份，譬如好似你話快手啦，或者你話講緊Bilibili 啦，咁在這個星期或者上個星期開始低位起計，其實都叫做彈了30%以上，所以就變成這一堆的股份有沒有條件繼續去拉升，然後再去支持整個市況呢？這件事需要叫留意一下的，尤其是你說一些騰訊啊，或者你說阿里巴巴啊，這兩隻今天開始去到一些阻力位置的時候，都開始需要叫做慢慢回一回下來了。這件事對於恆指的走勢都會叫做有少少影響的。早段的時候曾經試過將這300多点的升幅完全叫做消化了，試過倒跌少少的，但是你說暫時目標都仍然是講緊你話條20天線，或者你話挨住26000咗呢個水平，如果叫做守得住嘅話咧，暫時又未需要真係叫做太悲觀住嘅。咁始終啦，尋日開始成交量開始真係叫做擴大翻，去到你話最多啦，上個星期拉翻雲，最多大概你話2000亿，跟住變翻你話去到1800亿，咁所以呢一輪嘅市況其實比起上一輪即係你話可能八月尾嘅時候比較牛皮啲嘅水階段啦，你話可能1300至1500亿左右嘅半日成交水平啦，其實的確係叫做有個明顯嘅改善喺度嘅。RSI 啦，今日如果都仍然係保持到個升市嘅話啦，其實已經係叫轉強咗，翻去50楼上噶啦。咁琴日收市嘅話咧，啱啱好就係49多少少，咁所以今日如果真係叫做維持翻個升市嘅話啦，基本上RSI 14日 RSI 可以叫做成功啦，轉變翻去到你話50，即係你話算係叫偏強嘅一個水平嘅。咁所以暫時嚟睇嘅話咧，早段試過叫做比較增持啲，亦都試過到跌，咁個關鍵位咧，就係睇下你話可唔可以守得住成條嘅20天線先啦。咁如果你話呢一段時間都算係叫做守得住嘅話，基本上已經可以叫做等佢當係成個布力加通道嘅上軸啦，一路叫做延伸，亦都係叫扭轉咗啦。過去呢一輪即係自7月起跌穿咗成個布力加通道嘅下中軸嘅時候，一路向下延伸或者喺個下軸嗰度做上落嘅一個格局。咁所以暫時企都喺條20天線樓上啦，算係叫做比較關鍵嘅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咁另外一方面啦，就係睇下你話外圍方面嘅一啲經濟數據啦，譬如好似你話今個星期五嘅都會叫做出埋一啲重磅嘅飛龍啦，咁啱啱嗰個嘅 ADP 嘅私人就業職位啦，其實就唔係真係叫做好過預期嘅啫，咁所以就睇下嚟緊呢一段時間，你話其他嘅經濟數據會唔會都叫做比較參差啲？如果你話都係叫做好壞參半嘅，咁亦都有機會啦，影響到聯儲局嘅官員嚟緊嗰個嘅睇法咧，未必係會叫做咁鷹派，或者都未係真係叫做咁著眼啦，提早去叫做做翻呢一啲收水或者你話縮減買債嘅呢啲嘅部署。咁亦都係叫解釋翻啦。過去呢一兩日就業數據唔係幾好，或者你話製造業嘅 PMI 都係同預期有所出入嘅話啦，納指或者你話啲科技類嘅指數啦，反而叫 keep 住破緊頂嘅。咁所以就呢一個勢頭有機會啦，都會叫反映翻喺港股入邊嘅。咁所以嚟緊嘅一嚟叫守住你話
條二十天線嘅關口先啦。咁另外一方面就等埋外圍嘅經濟數據，睇下你話納指方面一路拉升嘅話啦，對於啲在美嘅中概股楞埋你話香港呢一扎嘅科網股啦，都會叫做有啲幫助嘅。嗯，好啊。咁啊，頭先 Samuel 都提到啊，快手咧，由上個禮拜開始咧，其實累計咧都升咗差唔多三成上嚟啊。咁啊，今日啊，即係最高見到咧彈到93.5%啊，咁啊升6%啊。咁啊，因為深交所咧就公布啦，咁啊即日起就將快手納入深港通下嘅港股通名單啊。即係啲北水咧就可以買到快手㗎。咁啊，其實快手咧呢排即係咁樣彈上嚟嘅時候咧，係咪即係可以足以加埋北水呢個消息啊？而令到佢翻身咧？暫時呢一段時間啦，都算係叫做彈得比較勁少少嘅一啲股份嚟嘅。但係你話去到個估值上邊，可以叫做升到幾多咧？呢一樣嘢可以叫做再觀察一下先啦。咁始終你話喺低位拉上嚟，超過三成啦，咁差不多你話去到四成左右嘅水平。咁你話挨住啲心理關口嘅位置，咁基本上首要望住啦，都係叫做100蚊嘅水平嘅啫。咁始終啦，你話拉翻成條真係叫做好長嘅下降軌嘅話啦，都好難叫做量度呢一段時間係咪真係叫做個正式嘅升穿嘅。咁如果你話以最高位即係叫長期啲嘅最高位420幾蚊拉落嚟嘅話啦，咁其實就啱啱好啦，差不多你話去到100蚊左右嘅關口啦，就有機會要叫做止步啦。咁但係你話如果望住即係叫做一啲短期啲嘅，譬如你話由七月起開始先至計個阻力軌道嘅話咧，咁其實基本上過去呢一段時間已經叫做升穿咗，咁所以就你見到啦，佢平時嗰啲嘅技術勢頭啦，都叫做翻翻嚟嘅。自從上次業績出完之後啦，市場對於佢嗰個睇法啦，未係真係叫做咁悲觀嘅。你見到佢哋一啲線上營銷嘅收入啦，的確係叫做喺第二季啦，都算係有個比較強啲嘅增長。咁雖然啦，按季嚟講一啲活躍嘅用戶數量啦少咗。但係反而就拉翻雲啦，變咗咧一啲肯俾錢嘅活躍用戶嗰個數量啦，其實係叫增加咗嘅。咁所以變咗你話佢哋總收入方面喺第二季啦，同比嘅增長大概你話五成左右，都高過你話第一季度嘅水平嘅。純粹就睇下你話而家市場嘅氣氛好啲，咁就唔係好介意啦。佢哋燒錢嘅程度可能會叫做比較多啲。咁現階段你話其他嘅技術指標，即係講緊你話 RSI 方面都係叫做翻上去50樓上嘅。咁亦都係叫做啦你話可能成交量方面近期呢一段時間啦。過去呢一個星期都係叫 keep 住擴大嘅話，加埋可能有啲北水嘅支持啦，同埋講緊今日啦，其實有個消息就係講你話華納方面啦，同佢哋有一啲聯營嘅合作，咁喺海外嘅平台入邊啦，都可以叫使用到佢哋一啲音樂嘅版權。咁同上一次啦，你話騰訊音樂嗰類型嘅事件啦，叫做比較差不多嘅，就係講緊你話可能監管當局啦，咁就避免一啲個別嘅一啲平台就叫做攞翻曬一啲獨家嘅版權。咁可能就要放棄翻呢一啲獨家版權嘅專利，咁變咗你話可能呢一啲快手屬於未係真係最一線龍頭嘅視頻嘅平台或者一啲串流嘅平台啦，佢哋喺線上嗰扎嘅用戶啦，有機會可以叫做享用到其他一啲啱啱放翻出嚟嘅版權嗰扎嘅專利，咁所以就變咗你話呢一啲咁樣嘅消息啦，對於你話本身唔係真係叫算最領先嗰扎嘅視頻平台啦，算係叫做有啲嘅利好消息喺度嘅。咁所以就如果呢一段時間冇話再出一啲好負面嘅消息，又係叫做講緊監管一啲互聯網嘅用戶數據啊，或者講緊你話一啲平台點樣去使用翻佢哋啲用戶嚟做大數據啊，咁呢一紮咁樣嘅消息，如果唔係真係叫出到嚟嘅話啦，佢個反彈勢頭啦都有機會叫做可以延續到嘅。咁所以首要嘅目標你話都係叫做望翻住100蚊邊呢啲嘅位置先啦。較長遠嘅話啦，都係要睇翻佢哋嗰扎嘅移動平均線啦。咁其實你話50天線都會叫做慢慢移翻平，拉翻落嚟噶啦。咁到陣時嗰個水平大概就黐住118蚊、120蚊左右嘅水平啦。嗯，好啊，唔該曬 Samuel 咁詳盡嘅分析，同你申報翻有冇持有以上提報股份？冇持有嘅。好，唔該曬，咁今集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轉頭翻嚟會有其他直播節目，轉頭見。